我哋終於嚟到澳門啦！今次嚟到澳門咧，主要就係帶媽咪同埋珍姨咧嚟澳門食嘢，同埋咧嚟媽閣廟度還神同埋拜神嘅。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會逗留喺度2日1夜啦。咁我哋揀咗好多餐廳去試嘅，咁有中菜啦、葡菜啦、泰菜啦、葡撻啦，咁有啲咧仲要係觀眾幫我哋揀嘅。係啦，我哋直播嘅時候咧，有澳門本地嘅觀眾咧，叫我哋一定要食一間葡國菜，所以咧就 book 咗今晚食嘅。係啦，當然唔少得啦，我哋就會開箱埋我哋今次咧比較新嘅酒店，就係新濠嘅 W 酒店啦。如果想跟住我哋食盡澳門2日1夜嘅話咧，就一睇埋落去啦。Hello。我哋而家咧其實等緊 check in 房嘅，因為而家咧係晏晝1點鐘啦，咁間房3點鐘先 ready 啊，咁就放低晒所有行李啦，咁就上咗嚟咧 W 酒店嘅40樓，呢一間咧叫做華 Diva 啦，咁我哋上網睇過咧，其實 W 酒店嘅呢一間中菜館咧，佢嘅點心係好出名，仲有我最中意食嘅鵝肝都係超出名嘅，咁所以咧就上嚟食完嘢，咁我哋咧就應該等唔切3點噶啦，咁我就直接出去媽閣廟度拜神先。所以就好期待。呢度咧會每人咧都會有一個餐前小食咧，咁就係廚師請我哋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白朱古力嘅餐前小食嚟嘅。珍姨已經食咗啦，等我試埋先。我哋咧咁樣形容係白朱古力咧，其實我自己都係買咗白朱古力嘅。珍姨都係唔中意食白朱古力嘅。係啦，但係咧一咬落去咧，哇！佢個汁係爆出嚟嘅喎，同埋佢個朱古力唔甜，係啊，個餡。嗰啲汁裏邊咧就有少少帶酸味，好清新，清新又 fresh 嘅，咁可能俾你少少開胃。係咯，食咗呢個，咁再食之後嘅點心。嗱呢一樣咧就係我嚟呢一間食咧最期待嘅，試下啦，就係鵝肝果凍，好唔好食？我中意食佢送嗰個多，中意食送嗰個多啲。我覺得第一係真係好似食緊啫喱糖嘅感覺嘅，因為你見到出面有一層 coating 咧係透明啫喱嚟嘅，其實真係好 refreshing 嘅。不過咧，佢哋都係 prefer 咧鹹嘅煎鵝肝多啲。我自己覺得，如果以餐前小食嚟講咧，呢個其實係 OK 嘅，我中意食嘅。好靚咯！咁喺上點心之前咧，佢仲提供咗咧3種咧係呢一度廚師師傅咧自己整嘅醬汁，咁就俾我哋點心食嘅。咁就有辣醬啦，有野菌醬啦，同埋呢一個係咩醬啊？豆酥醬。黃豆同花生，我記唔到呢一個。咁我就淨係試下個醬好唔好食先。珍姨啱啱已經偷食咗啦。野菌醬係我好中意食嘅味嚟嘅，但係佢帶好微嘅味啦。呢個似係豆瓣醬啦，呢個野菌醬，呢個就豆酥加花生，係好脆嘅。好脆㗎。係嘛？我中意喎花生呢個。係啊，好脆。脆卜卜嘅喎。花生醬啊。花生醬啊！大家花生醬，如果係花生醬嘅話，就一定要嚟食佢呢一個豆酥醬。蝦餃，佢個皮係粉紅色嘅，好搞笑，仲有金箔，係啦，係啊。咁我試咗原味，我唔點醬先。好怕你食咁翻。都 juicy 嘅喎，佢嚿蝦肉。佢唔會話實得嗰啲咁樣咯。有汁嘅喎，同埋有陣煙燻味嘅，點解我食到？好，咁我就加，我決定加花生醬。不過唔加咧，其實我覺得個味都已經好夠，但係加應該會再惹味啲。係啊，我試咗豆瓣醬，而家試香菇醬。哇！呢個好脆嘅，錦上添花，加開佢哋嘅醬，好好食啊！呢個蝦餃。Cheers！ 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度嘅 signature，就叫做玻璃脆皮乳鴿，咁咧就真係好細隻，咁我哋就嗌咗一隻試下咧，就1開4嘅，咁啊試下係咪真係咁脆皮啦？脆皮係脆。哇！又係爆汁㗎，直汁嘅打結面到。但其實乳鴿咧就唔，其實係唔應該咁大隻，係咪啊？你唔發覺你啲肉好嫩咩？係啊，好嫩話好嫩，你呢啲位都冇話鞋雜雜嘅。係啊，好嫩咯。個皮真係
玻璃脆卜卜咁樣，或者叫玻璃乳鴿啊。因為平時食呢個翼位咧，平時啲乳鴿會鹹，佢呢個咧係會有汁啦，同埋好滑咯。等等，我諗係我 Top 10最中意食嘅嘢之一咧，又係點心啦，就係蘿蔔酥。咁咧，佢呢個蘿蔔酥咧，佢真係做到咧，好似成個金筍形狀啦。咁咧，佢個盤咧下面咧，真係有啲好似泥土咁樣嘅，好搞笑。咁啊，試下先。你試下。即係雖然而家啲蘿蔔唔係最合時，但係佢做出嚟嗰個效果同埋嗰個甜味都啱好啊！好好。哇！有時會澀㗎嘛啲蘿蔔。哇，好好食哦！因為佢個底咧好香芝麻，好香好香。跟住裡面咧嘅蘿蔔酥，因為佢呢一隻咧係黑松露蘿蔔絲酥卷，所以裡面係有黑松露嘅淡淡嘅香味，好食。噔噔，呢個咧就係呢度嘅，又係招牌菜啦，就叫做青檸西班牙豬辣條。點多啲青檸，點多啲青檸，咬到嗰啲青檸皮咧好清香，好清新係嘛？同埋佢個肉好鬆，好鬆。因為佢啱啱咧係一上碟嘅時候咧，直接喺個豬辣條上面咧刨新鮮嘅青檸皮嘅，所以個香味咧係特別重嘅。試下先。哇！係嘛？好好食喎呢個。呢個係暫時最好食，因為咧個皮咧係烤到少少脆，但係裡面咧係諗下啲肉嗰啲分佈嗰啲脂肪係好嫩好鬆嘅喎，仲要咧真係有青檸皮咧個感覺係唔漏啊！係啊，香好多。嗱，我阿媽喺對面都係咁一食第一啖就，我咪阿媽嘅表情，哇！呢個好好食，咁真係好好食。好啦，我哋喺度都食咗成個幾兩個鐘頭。係啊，呢個 lunch 唔經唔覺傾下偈就，咁呢度嘅環境係真係超靚，好舒服嘅。因為佢好大嘅落地玻璃樓底好高啦，所以佢唔係好似飲茶㗎，比較似啲高級嘅 fine dining 嘅餐廳。咁如果10分滿分嘅話，你俾幾多分你？1、2、3、8分。我覺得呢度咧，除咗環境靚之外咧，服務都好好嘅。同埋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個乳鴿同埋嗰隻豬髀，係咪叫豬髀啊？豬肋骨。豬肋骨。豬髀係腳啊，好嘛？都係豬啦。我自己都係最中意嗰個豬肋骨嘅。你見到我哋同珍姨嗰個反應就知道啦。跟住，我覺得個炒飯令到扣咗分咯，成餐。冇乜特別咯。係啦，茶位又比較貴咯。係啊。係啊，茶位都要。今餐圍起幾多錢啊？今餐圍起人均就400蚊左右咯，400蚊左右咯。飲茶嚟講算貴，算貴㗎啦。但係不過你喺酒店呢一個咁高樓底咁舒服咁樣嘅服務，其實就冇得講嘅。仲要8折咗喎。係啊，已經8折咗，因為我哋係住客，所以8折咗。但我見其實佢 lunch set 咧係有個係688，4個人。係啊。但我哋就唔想俾佢限死食啲咩，所以就嗌晒佢signature嘅嘢，所以就貴啲。係啦。好，咁我哋而家就睇下有冇得 check in， 跟住咧就出發去 Margot Mills啦。好彩咧，今日好好天啊！我哋咧而家食完 lunch 咧，就嚟到Margot Mills啦。咁咧主要真係要嚟還神同埋拜神嘅。嗱，大家嚟到咧澳門嘅Margot Mills咧，真係長期都好多人㗎，因為咧除咗本地人啦、香港人啦，其實喺泰國咧Margot Mills都好出名，所以有好多泰國嘅遊客嘅。咁但係咧，因為我每一年基本上都會嚟拜神嘅，所以就今次嚟到澳門咧，就係想還神啦，同埋祈福嘅。而家佢哋Do Re Mi喺度點香還神，好熱啊！我成身濕晒啦。拜神啊，最好揀呢啲好天氣。拜神最好係揀好天氣嘅。我哋點解要翻去還神咧？我記得我哋係前年嘅12月嚟咗許願，係咪你許嘅願都靈晒啊？係。你許咗咩願啊？當時其實大家身體健康就已經係最大嘅願望嚟㗎啦。唔係㗎，我記得我哋嗰時話希望我哋嘅 channel 多啲人睇啦，同埋生意興隆啦，都係身體健康啦。仲要幫阿琪琪嗰時未出世，幫佢祈福。你睇下佢幾虔誠，佢背脊濕晒。我哋買咗呢個塔香啊，可以燒1個禮拜定1個月。
都係祈求 Beauty 所同埋我哋嘅 To Do Quiz 越做越好。我啲 subscribe， 你有咩願望啊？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所有花生醬身體健康，花生醬都開開心心。係啦，最緊要真係食極唔肥，食極唔肥，食得善福。哇！我哋個塔咧，燒埋個金菠蘿就搞掂。我哋啱啱咧拜完媽閣啦，就搭的士嚟到呢一間咧，就喺關正前街44 A 號，因為啱啱地庫咁樣，就知道嚟嘅呢一間咧就係應該係呢排好出名嘅，叫做波爾蓬葡撻。咁咧佢最大特色咧就係佢嘅葡撻咧係用鳳凰蛋做嘅，咁睇下佢用鳳凰蛋做嘅葡撻會唔會個蛋味再香濃啲啦？仲軟㗎〜佢酥皮咧係脆㗎，佢冇平時食葡撻咧，因為會食到好油嗰個感覺咧，但佢一啲嗰種好油好腍嗰個感覺咧一啲都冇，同埋咧佢個蛋香味真係好香，同埋咧都係佢完全冇我想象中咁甜。我哋咧買埋佢嘅抹茶味，呢個係珍妮 request 嘅。有冇攞嘅話咧，一定係原味佢哋嘅鳳凰葡撻，好食都幾多。因為咧，大家睇下，我覺得佢裡面嗰個餡咧太新咗啲。雖然佢都係唔係話好甜，但係咧咁樣夾埋，然之後我食唔到蛋撻嗰個精髓，我覺得好似真係食緊一個就咁抹茶酥皮嘅嘢咁樣咯。我覺得呢一個就有啲失望啦，佢仲要貴過佢鳳凰原味嗰個。我哋咧啱啱喺葡撻度咧，就沿住呢個關正前嘅一路行，其實有好多特色嘅小店嘅，但我真係太熱啦！你睇下，哇 ，sexy！ 拜完神到而家，我成身都仲係濕晒嘅，我而家係個心裏面係滴緊汗嘅，真係好熱啦！咁咧，我哋就見到咧呢一間叫做 Anchor Coffee and Tea 喎，咁我俾佢嘅粒粒手剝嘅龍眼咧吸引到，咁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因為佢係賣泰式嘢飲嘅，咁所以咧就有一個係好似應該係 local， 但係泰國人嚟嘅，佢就同我哋講話真係好好飲嘅，係好正宗嘅泰式嘢飲嚟嘅。我呢一杯咧就係龍眼椰子沙冰，完全唔甜，好好飲。你 order 無糖？我 order 無糖，但係我覺得已經係椰子汁。再加埋龍眼本身個鮮甜味已經好夠喎，好舒服喎。佢仲要咧特登係一定要俾隻羹我哋咧去剝啲龍眼食咯，因為佢係粒粒都手剝嘅自己剝出嚟咧。佢除咗有龍眼之外咧，佢仲有啲爆珠啦，同埋咧會真係有啲椰子絲喺裡面㗎。試咗一粒龍眼先，個味真係啱啱好啊！等睇下，有支椰子片、椰子肉喺裡面咁樣㗎。哇！係椰子脆片啊，好好飲喎！我哋啱啱飲完嘢咧，就行咗大約5分鐘左右咧，因為咧我係好想揾一間咧叫做肥仔記嘅花生糖。咁結果咧喺中途咧，我就見到呢一個車仔檔咧，就叫做合記花生糖。咁咧佢就係已經做咗60年㗎啦。咁就係真係一個車仔檔啦。咁有2個哥哥仔喺度整緊花生糖嘅。咁我就啱啱試食完咧，都覺得好好食嘅，所以咧就都買咗翻去。俾花生醬。係啦，就係拎翻鋪頭。我而家冇，今次我冇掛納布布啊，我帶咗呢隻花生。咁我哋咧喺啱啱個合記咧行前多10幾步咧，就已經見到肥仔記㗎啦。咁肥仔記咧，我哋試食完之後咧，係同啱啱合記調翻轉啊，因為咧合記咧就脆糖好食啲，但係肥仔記咧佢軟糖咧係香好多。咁所以咧，我哋肥仔記咧就淨係買咗軟糖啦。
又到咗 room tour 嘅時間啦！哇，呢個 W 酒店咧個走廊咧好型格喎。我哋今次咧就係住1708號房，係屬於高樓層嘅單位嚟嘅。出嚟見我。Hello， 歡迎嚟到 W 酒店嘅 Spectacular Double Twin Room。咁咧呢一間房咧係好大，比想像中大好多。我決定咧要介紹咗廁所先，因為我覺得咧成間房嘅特色咧就喺晒個廁所度，因為係好型嘅。噔噔入到嚟咧，右手邊就係個廁所啦。因為咧佢呢一度咧就用咗我好中意嘅 Terrazzo 呢個磚咧，即係好多碎石嗰啲磚咧，你都圍晒牆啦、地板啦。咁佢一個好似墨綠色咁樣嘅，係我好中意嘅綠色嚟嘅。但係咧，我覺得好好嘅係，譬如話佢呢度咧就已經係有一個形狀好型、好特別嘅浴缸啦。然之後佢就加咗一啲咧好 sharp 鮮橙色嘅一啲配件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望落去成個廁所就係一個好型格、好 modern 嘅感覺啦。但係咧，佢咁大咧，但係應該整2個星盤係咪好啲咧？係啦，就我覺得呢度係失色咗少少，就係得1個星盤嘅。咁但係我覺得還可以嘅，咁咪輪流用咯。咁但係咧，佢呢一個位咧，佢嘅 countertop 其實係好夠大咧。我哋帶過嚟嘅護膚品咧，都一定可以放晒喺呢一度嘅。咁亦都係啦，佢都係黑色嘅面啦，然之後有啲橙色嚟到做一個配色嘅。咁塊鏡咧都好夠大。目測咧，我哋咁樣嘅話咧，其實個光線咧對於我哋化妝咧都好 OK， 因為咧即使佢頭頂有啲盞燈咧，因為佢前面都有燈咧，所以個光線就啱啱好啦。好啦，咁沖涼咧就係呢一度啊，噔噔，咦，比想像中細喎，比想像中細，但係咧我覺得都 OK 嘅，因為咧做完 leg day 之後咧腳有啲攰，咁咧沖涼嘅時候咧都可以坐喺度淋花灑都 OK 嘅，同埋咧佢都係乾濕分離啦。咁咧佢連馬桶嗰位咧都有一道門啊，咁所以咧就算 Anson 喺度屙緊屎都好咧，我都可以入嚟刷牙咧，就唔使俾佢抽親。嚇，你啲屎臭啲喎！咁呢一度咧就係個馬桶位啦，其實個馬桶位好闊咯。係喎，係咪啊？即係日本嗰啲係好細嘅，即係啱啱好俾你坐喺度嘅啫噃。但係呢個位係好闊，個射燈射到你塊面好樣衰。咁出翻嚟之後咧，走廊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個比較大嘅 closet 嚟嘅。等等，其實都有好多衣架啦。咁佢呢度咧仲有個櫃，係啦，放夾萬嘅。咁就咁咯，我覺得 OK 啊，即係絕對夠位放衫咯，掛衫。但我哋都係住一晚，所以其實就冇呢個需要啦。有冇大褸？而家夏天，咁即係入到嚟咧，我住呢度，好大塊全新鏡。我覺得佢呢度所有嘢咧都係有一種好舊 Hollywood 嗰個形態啦。然之後咧佢全部嘢，但係佢舊得嚟咧，即係佢係有種 vintage 感啊，佢唔係做舊咯。然之後呢度你睇下，我咁樣照嘅話咧。我呢一度又照到啦，我睄一睄過嚟，我嘅左邊面咧，我最靚就係左邊面，睄過嚟又可以見到晒我成個 outfit， 係啦，咁然之後咧，再過嚟咧就有好大部電視機，我哋已經咧為咗咁多位花生醬一路咧播緊我哋條片啊，咁呢度咧係可以拎去你自己部電話或者任何 device 射上嚟就得㗎啦。呢度咧仲有個 mini bar 嘅，咁有得整咖啡啦。佢啱啱咧仲俾多咗4支水我哋啦，咁有得沖茶啊嗰啲啦。咁但係咧呢一度咧開出嚟咧，呢啲零食咧全部都係收費嘅，咁佢就列晒所有價錢喺度嘅。咁啲杯杯碟碟啊咁樣咯，下面咧就係雪櫃嚟嘅。等等，都係要俾錢嘅。咁然之後咧，最大嘅 area 咧就梗係我哋嘅睡房位置啦，因為咧呢一個係 spectacular 嘅 double twin 啊，所以其實咧係2張雙人床房嚟嘅，因為咧單床房咧就係冇晒啊，係咪啊？定係特別貴啊？所以我哋就冇揀到喎。貴啲。係啊，所以我哋就唔緊要咯，咁咪分床瞓咯，就係冇所謂嘅。咁然之後咧2張都幾大嘅床啦。因為咧就未試瞓，但係咁樣坐落去咧，其實都係舒服嘅。
咁我哋今晚直播咧就會係呢一個位啦。佢啲梳化位其實幾搞笑嘅，就黐住嗰張牀嘅，咁就得一張台啦。咁咧梳化就坐喺呢度。咁我哋到時直播就咁樣放部電腦喺度同大家開 live 啦。咁我覺得佢哋係幾細心嘅，因為咧成間房咧其實真係得呢一張台啦。咁如果你真係要做嘢開住電腦嘅話咧，咁插頭喺邊啊？插頭就收埋咗喺張床嘅下面呢一度啦。咁所以就唔需要擔心話做下嘢會冇電咯。我覺得都係一個幾細心嘅加分位嚟嘅。哇！我哋呢個景望到巴黎鐵塔啊，係巴黎鐵塔，巴黎人鐵塔。我哋喺巴黎都望唔到咁靚嘅，望嗰啲我諗係4-5千蚊一晚㗎啦。但對面好大個 Parisian 咁樣嘅巴黎人，因為對面就真係正巴黎人隔離咯。但係就個景好靚，同埋今日咧個天色超好，所以呢度都尚算開揚嘅。你望到好大嘅天，不過呢間房都唔平嘅，因為我哋而家係8月咧，係暑假嘅旺季啊。咁我哋撳嚟撳去，諗住等佢會平啲啦，但係最後都係我哋想住嘅酒店都要2000幾蚊一晚，包埋早餐。所以呢間酒店房咧係2400蚊一晚，包埋早餐。係啦。我哋咧啱啱翻到酒店咧休息咗諗個零鐘頭啦。你瞓着咗添啦，因為太攰啦，同埋咧真係成身濕晒咧，沖嗰個快涼嘅。咁而家咧就嚟到咧係觀眾極力推薦我哋嚟一定要食嘅葡國菜。唔止一個觀眾喎，係唔止一個觀眾。講親都話哇，一定要嚟呢間。係啦，呢間咧就叫做Miramar 係啦，美麗華餐廳。咁啊好期待啦！我就特登咧出發前係 book 咗嘅，就唔可以遲到㗎。我哋今日早到添。個個都話呢度好遠嘅，但係其實佢離我哋間酒店係7分鐘車程咯。係啊，係啊，所以其實都 OK 方便嘅。咁而家咧就入去食啦。俾你影俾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哇！真係好彩咧，我哋有 book 位咋。而家咧成間餐廳勁大間餐廳啦，全部係爆滿晒嘅，full house 啊！連出面露天嗰啲位咧都係 full 晒㗎，好癲啊！我諗真係，我哋見到咧好多都係似係本地人揸車特登入嚟食咯。雖然呢度好偏僻，所以我哋對呢個食物嘅期待度又加咗好高，但係咧嗱，你睇佢咧係好舊式嘅餐廳嚟嘅，然之後咧你見到個 menu 咧佢影嘅相咧，其實個吸引度咧，好似20年前影落。係啊，其實係一啲都唔吸引嘅。但係咧，我見到每個台上面上嘅菜啦、上嘅嘢食咧都好大兜，好大碟。咁而家咧，我哋就嗌咗一個咧，佢哋話必點嘅，叫做廚師炒蜆。咁咧其實佢係一個炒蜆咧，但係佢用一個好濃嘅白汁嚟嘅，係啦。咁啊試下先。咁樣望落去咧，好似超過70隻蜆咁咯，呢度。係啊，超大兜，試下先。即係話呢個叫過去108唔藥好嗰陣時，個汁好好食啊！個味好濃。係我好中意食嘅白汁嚟嘅，好適合撈飯或者要點蒜蓉包，我係有嗌到嘅。但係咧，個媽咪話齋咧，真係咬到有少少沙。跟住咧就嚟到呢一個葡國菜必食嘅馬介休球，好似每次去澳門都會食。係啊。佢揾完熱咗之後咧，佢要再浸翻。跟住好食喎。幾好味。但唔中意撈得太多薯仔啊。係啊，你中意魚肉多啲？我都魚肉。簡單蒜蓉包終於都到啦，但係咧我哋等咗起碼超過半個鐘啊！我哋食完個馬介休球之後就冇食過嘢啦。係啊，我哋仲有3個餸未到咯。係啊，跟住咧我哋本身係留咗我哋炒蜆嗰個汁啦，但係個蒜蓉包咧已經係嚟到啱啱上嚟啦。其實個蒜蓉包都凍到。都唔係特別熱咯，跟住變咗，想我飲嗰個汁咧都係凍㗎咯。有啲濕。我哋7.4左右到，跟住而家都8點半啦。係啊，都仲未上齊啲菜，可能真係好多人。我哋等咗好耐嘅海鮮飯到啦，呢個其實同我之前係真係喺葡萄牙食到嗰隻海鮮湯飯咧係有啲似嘅個樣同埋相係啦，但係咧個湯就會再厚身啲、結身少少嘅，試下先。你望落去咧，你會以為係龍蝦湯嗰種好濃好鹹嗰隻味啦，但係佢又唔係好啊。佢係重番茄多啲咯，重番茄鮮味嘅湯，所以我覺得係 OK，係幾好食嘅呢一個。
我哋啱啱咧食完嗰間美麗華餐廳，翻到嚟酒店樓下啦。我哋好好彩，因為嗰度咧比較偏僻啦。咁啱啱叫咗老闆娘幫我哋 call 的士咧，佢都話冇的士。係睇你夠唔夠好運啊！我哋正當以為唔夠運之際，要步行上廣州。步行，佢話老闆娘建議我哋咧搭巴士翻去。係啦。24蚊4個人，跟住咧我哋諗住真係打定輸數搭巴士啦。點知去到巴士站一刻，竟然有架的士。有架的士神嘅一般嘅出現咗。咁我哋就，所以佢哋兩老即刻話要去呢個賭場度試下佢哋嘅運氣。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翻去開 live 啦。咁講翻我哋覺得呢一餐點先？如果10分滿分嘅，我哋會俾幾多分？1、2、3，7分。咁低嘅？因為可能太多人講到太好食啦。即係你個期待係啦，我個期望值都有少少落差。係，都係嘅。一嚟啦，二嚟我覺得係。我會形容佢係好似入咗一間葡萄牙一間屋企入邊嘅家常菜咯。係啦，係咪？佢唔係一啲精緻嘅葡國菜。係啦，佢係好大份。基本上咧，你係會見到每一台都會食剩，都會打包翻屋企食嘅。係啦。我覺得佢冇得俾人揀嗰個份量咧，呢個第一點扣分啦，係啦。因為好嘥嘢食，我一定食唔晒。好嘥。其次嘅我就係覺得地方比較遠啦，同埋上菜啱啱真係等咗好耐。我覺得呢一個係令到我成個體驗最唔開心，係啦，因為由我哋食完嗰個炒蜆，本身我哋嗌個蒜蓉包，suppose要嚟點嗰個醬㗎嘛，跟住個汁已經係瓊到變咗乾咗啦，跟住個蒜蓉包係我哋吹咗3-4次咧先至上嚟，跟住但係個蒜蓉包上到嚟咧都係凍嘅，都係唔夠熱。係啦，所以我覺得。整體上我係有啲失望咯。係，如果你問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個蜆咯。係啦，我中意個海鮮飯嘅。個海鮮飯底嗰個味我係好中意食嘅，係啦。佢味道唔係差嘅，味道係中等中上啦。中上啦，但未去到哇一聲，我會為咗佢再翻嚟咯。係啦。好。而家咧已經係凌晨12點幾啦，但係咧我哋啱啱開完 live。為咗咧減淡我哋今日嘅罪疚感，我哋決定而家都落嚟做 gym， 睇下我哋就要變成佢所講嘅有型健身中心，幾有型，我哋就去睇下裏邊有幾型先。哇，係冇人㗎！哇，佢呢個打泰拳好好喎。凌晨12點係冇人做 gym 㗎。呢個 gym room 好好喎，呢個 gym room 比起其他酒店大好多喎。係啊，唔係頹咯。佢啲跑步機多過我哋做 gym 嗰個 gym。同埋你睇下嗰度，有得打沙包添喎。點啊，胖虎？好 weak 啊！你淨係拉得咁輕。哇！佢會咧顯示埋你而家係做第幾 set、第幾下咯。哦，咁唔使數住自己。幾好喎！咦？我係要跟住佢嗰個節奏同埋軌道嘅喎。你有冇睇格拉底毛？冇。咦？咁你唔好影我正面啦，唔該。早晨，而家咧就嚟10點啦。因為尋日做 gym 啊，我哋做到好夜先瞓。因為勁攰啦，而家我而家係頭又冇 gel，就而家要衝落去同媽咪佢哋食咗早餐先。因為好多觀眾話呢個早餐係好好食嘅。係啊，同埋我哋今日全日嘅片咧，都係2個鬍鬚立特嘅麻甩佬。我哋唔記得帶剃鬚刀過嚟啊！唉，所以冇辦法啦，唔緊要啦。而家好肚餓，食咗早餐先。咁咧，酒店嘅2U 係2U，唔係2樓啊。2U 樓層咧就係呢一個樽樽。一入到嚟餐廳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 cocktail section 啊。其實咧好 surprise 喎，即係而一個淨係芝士啦、ham 啦，個 area 都已經係咁大喎。嚟到呢一度咧就係熟食區啦。咁媽咪佢哋咧已經講咗呢一個煮湯粉嘅地方係好好食嘅。哇，好吸引喎！呢一個係新鮮手工現製嘅豬肉雲吞嚟嘅喎。咁呢個我一定要試下先啦。我最愛嘅點心，呢個咩嚟㗎？蘿蔔糕啊！蘿蔔糕啊！然之後熱盤有炒飯、炒麵，早餐有雞翼，跟住炒菜。咁樣點心隔離咧，就已經係我哋每一次食酒店早餐 buffet 一定會食嘅即正嘅 egg station 啊！咁佢呢度咧就係用 HB eggs。哇！我見到呢一個咧
大家記唔記得我喺巴黎咧有一間早餐店食過，然之後我勁唔中意食嗰樣嘢，就係呢一款啊。咁然之後咧有我嘅茄汁焗豆啊，呢啲都係禮拜我每次都會食嘅嘢。哇！呢個蝦番茄子都好好食喎，仲有炸薯餅，好誇張啊！佢有順德炸鮮奶啦、炸餃子啦、鴨肉春卷啦，同埋韭菜餃。咁入到嚟餐廳嘅右手邊咧，就有呢一個咖啡 section 啦，同埋咧有好多麵包、甜品。咁咧夜飲區咧就喺晒呢一度嘅。哇！好吸引啊！佢係蜜瓜橙汁添喎，哇！呢啲肥到啊！但係呢一個咧係蘿蔔蘋果汁。我都飲唔到，或者你可以喺度自己撳咖啡飲都 OK 嘅。尋日咧有觀眾話咧呢一度嘅牛角包係好好食嘅，咁但係咧應該會俾營養師俾個紅星我㗎啦，俾個紅燈我㗎啦，所以咧我就食唔到啦，但係好靚嘅。咁啊嗱，我第一盤咧就夾咗，營養師一定會批准嘅。幾豐富，有蝦番茄啦。2隻蛋啦、煙三文魚啦、沙律菜同埋炒菇呢一盤，對營養師嚟講應該係100分，但我落咗啲芝麻醬。我哋咧啱啱食完早餐，跟住就喺酒店度 check out， 玩咗一陣老虎機，贏咗第一次人生喺老虎機贏到。我用咗10幾蚊，贏咗100幾蚊。係啦，咁係好叻嘅。總之我就玩1萬蚊落去，我贏咗10幾萬，我就喺呢度掃貨喺場。咁而家咧，我哋就搭的士翻嚟咧澳門舊區呢一邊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去揾一間咧，我 book mark 咗好耐嘅隱世文青 cafe。哇，好隱世啊！真係好隱世。連個的士大哥咧，佢都話從來第二次嚟呢度，人生第2次上嚟。係啊，佢第2次上嚟呢度。好隱蔽啊呢度！唉，你哋點揾㗎？跟住就話好唔想上呢一條斜路。係啊，好難落嚟。係啦，咁我哋而家就揾緊佢啦。呢間係咪話唔係日日都開㗎？好似係啊，佢係休星期1，跟住咧每日就係開幾個鐘頭咁樣嘅。我哋行咗，我諗2分鐘左右咧，就嚟到呢一間叫做白日嘅 cafe 啦。咁就喺呢個屎山斜巷嗰度嘅。就算我哋早到咗咧，應該都可以提咗入去嘅，因為我哋啱啱早餐咧食得太飽，好豐富啊 W 嘅早餐，係啊，好多嘢食。咁所以咧，我哋就諗住好入去飲咖啡，食少少甜品，咁樣坐下 hit 下，我哋再諗下晏晝去邊啊。係啊，好熱啊而家。我哋坐低咗啦，咁因為咧星期2至星期5咧呢一間白日嘅 cafe 咧，淨係可以食 set lunch 嘅，咁佢去到禮拜6日咧就可以嗌單點嘅嘢食嘅，咁因為我哋啱啱真係食得太飽啦，咁佢就好好嘅，佢俾我哋可以嗌2個 set 啦，咁另外再加嘢飲或者甜品咧，咁就 OK 啦。咁我哋其中一個 set lunch 咧，我哋就嗌咗呢一個水冷麵，再跟呢一個嘅炸雞嘅，咁佢上碟嘅時候咧，我覺得好靚。因為咧，你會見到咧，嗰個碗裏面咧，佢係真係有啲冰塊啦，啲麵咧係好幼身，有隻素麵嚟嘅。咁佢會有一個橙皮同埋有塊薄荷葉嘅，咁就睇下正唔正？因為而家出面好熱啊！好啦，試下佢呢一個水冷麵先，其實真係好啱呢個天氣食。有啲嗰啲果皮幾香啊！好 fresh 喎！我打聽到我媽已經不停講話，好香，好特別，好香果皮味，好特別。因為個麵咧食到好彈牙嘅，我好中意食呢啲好幼身嘅麵。佢個湯咧因為有冰塊喺度咧，所以 keep 住係涼浸浸喎。因為咁，所以個麵都好特別彈牙。佢個湯咧係好日式撈麵嗰隻汁，但係佢真係有多咗少少果皮、檸檬、橙皮香咯。係幾新鮮嘅口味，都好彈牙喎，就係真係好彈牙啊嗰邊。咁咧試埋佢個炸雞，雞咗，好香，有啲酒啊。都好食喎。佢有七味粉，所以有少少辣味。好腍啲肉，炸到啱啱好啊！
跟住咧就到今日嘅重頭戲啦，就係8日咧最 signature 嘅開心果咖喱。我係冇諗過可以有呢一個 combo。因為開心果其實香港係好多食物可以 cross over 㗎嘛。係啦，咖喱真係第一次聽。咖喱真係第一次聽。咁我睇佢嘅介紹咧，其實就係佢攞開心果裡面再加咗少少咖啡喺裏面嘅，冇記錯。有咖啡？係啦，所以咧變咗嗰個咖喱味道咧係有獨特嘅果香味嘅，又有啲 nuts 嘅。係咯，佢啲 nuts 喎呢個。係啊，所以咧我好期待，就係為咗呢一個開心果咖喱飯嚟食嘅，我就試下先啦。啊，係綠色㗎，好青咖喱，1、2、3。佢冇咖喱嗰種辣味，因為佢本身係日式咖喱嘅甜味嚟嘅。但係咧，你話成隻都好重開心果味，其實又唔係嘅。但係有種特別嘅味喎。係有種特別嘅香味，好食喎。有少少嘅開心果。有少少嘅。同埋佢用埋珍珠米咧，成件事好日本啊！再有好好食哦！我中意呢一間 cafe，其實佢好多嘢都做到好似好細微，但係你會欣賞到同埋感受到佢啲小 detail。其中一樣咧，佢嘅招牌甜品咧就係呢一個，噔噔，好靚嘅咖啡啫喱啊！上面咧佢係跟咗一個應該係朱古力定咖啡味嘅雪糕，咁隔離咧仲有啲 cream。咖啡好似係。係啦，咁佢建議咧，我哋就係要先食咗少少雪糕先。哇！阿哥嗰度仲冇攞，仲未夠期攞。好好食。擺多1年先有你食啊！咖啡好好食啊個咖啡雪糕。佢最啲一粒粒係咩咧？咖啡豆喎係咪啊？係啲碎喎。哇！好好食啊個咖啡雪糕。我以為係，因為佢跟朱古力雪糕嘅咧，唔係喎，係咖啡雪糕。咁個啫喱仲有冇咖啡味啊？個啫喱應該好有咖啡。佢就係話你食一個雪糕，少少地，再咧試個啫喱原味，係咪似 Americano 嘅味咧？啫喱味。等多幾年，咁你就偏多啲咯。咁所以你要搭咗個雪糕食就啱啱好。佢個咖啡啫喱有啲似涼粉，係啊，有啲似涼粉啦。但係有好淡淡嘅咖啡香味咧滲翻出嚟嘅，所以如果你要真係好咖啡嘅話咧，你跟埋佢個雪糕食咧就，佢成個就好似一個實體版嘅咖啡咯，一般。係啊，好好食啊！真啲嘅一定要，真啲一定中意食。好開心有 surprise，因為咧啱啱我哋已經食晒台面所有嘢㗎啦，跟住咧可能佢哋聽到我啱啱講話好想試個菊花，算啦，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試。佢認得你係菊姐，都送我菊花嚟。佢就請我哋食咗呢一個菊花雪糕，再加朱古力 mousse 嘅 pancake，咁所以咧我哋就有多個甜品食啦。多謝白日同埋多謝廚師大哥特登出嚟請我哋食嘅。有少少。都係有少朱古力脆嘅菊花味喎，好脆都係。個雪糕係菊花茶味，好神奇。得意喎！我未食過呢一個味道嘅雪糕咯。但係少少雲呢拿，因為佢可能加奶，所以佢有種菊花奶茶嘅感覺，咁樣好好食，好特別喎，好特別。我覺得要比較嘅話咧。暫時雪糕上我會 prefer 呢一個 pancake 多過啱啱原味嗰個，因為呢個好特別，因為我覺得出面一定食唔到。咁買呢個再加咖啡嗰個啫喱係啦，咁就好 perfect 啦。我哋啱啱食完呢間8日咖啡啦，我哋俾分先啦，10分滿分，1、2、3 9分，係咯9分。點解咧？我講先啦。首先我覺得佢係。係好特別嘅，因為喺澳門咧，你要揾一間好似和洋嘅餐廳咧，係比較少見嘅。係。咁同埋咧，佢入邊嘅嘢咧，佢唔係話得個裝修係虛有其表啊！佢係連啲嘢食啊、擺盤啊，成個好多 elements 全部都係要做到嗰個氛圍。係啦，同埋啲嘢食我覺得係出色嘅。因為我哋 so far 佢即係計埋佢送俾我哋食嘅有5樣嘢啦，加埋飲品啦，全部咧我都覺得係好食㗎。格唔單止合格，全部都係高質嘅。係啦，連佢阿媽同真啲咧咁嘴刁咧，都讚不絕。好好食！我阿媽直情係自己講，因為冇人問佢意見啦，佢冇得自己講話。今日呢一間餐廳4樣嘢都好好食，係佢自己講。同埋啱啱我哋入去之前就話好飽食唔到啦，但係清晒咯，係冇一啖都冇剩嘅。咁你咪話好飽啊，唔好嗌，全部食晒。咁扣分位咧，我會覺得佢個開放時間咧係好短啊，好唔 friendly 啊，你一定要夾好時間 book 位先食到啦。同埋比較遠啊。
都唔算好遠啦。佢係近大街呢度係啦上嚟啫嘛。要揾一條路斜路行斜路上嚟咯。係啦，極度推薦大家嚟食，但係一定要上網 book 位啊嚇。我哋而家咧揾緊路之際咧，突然間見到有間精品店咧，佢就賣緊 Chikawa 喎。跟住咧，佢有呢啲鎖匙扣仔咧，係澳門限定㗎。跟住咧，佢仲要話係呢幾日先出啊，啱啱星期六先出。咁我哋咧有好多中意 Chikawa 嘅 friend 㗎嘛 ，Hero 啊、阿 Tom 啊、Hester 嗰啲，咁就係你哋嘅手信，好得意啊！你近睇影下，澳門限定。但係要一 set 買咯，佢呢個係啊，逼你一 set 買啊，45蚊一個。跟住呢，我就係識呢隻小白咋，我全部都唔識。我哋而家入咗嚟呢個 Chanel 永利嘅 Chanel， 竟然仲有啲乜爭嘅。因為咧已經係過咗我諗5-6日㗎啦 ，open sale 到而家5日咯，因為7號開始，竟然仲有呢一件咁 classic 嘅西裝 jacket 喎。呢件香港冇見過，香港冇見過，跟住仲要係好淡粉紅色，直情其實你唔覺得佢係粉紅色咯，佢米米地色嘅一件西裝 jacket， 跟住呢粒紐超靚，你睇下，閃閃 CC logo， 哇！呢件幾 casual 喎，好 casual。仲要去原價係幾多錢啊？原價呢件應該要6萬㗎，而家折咗係32,500。肥仔波喎呢件，而家係事業線好嗎？嚇睇唔到，睇到嘅唔該留個心睇下。嗱，睇呢個燈，睇下睇唔睇到？哇！波不過係有啲拱咯，你個波真係拱咗喎。但係呢件露腰嘅喎，咁咯，呢件就哇唔 handle 唔接受唔到你係咪 handle 唔到，唔係我嘅 style。不過如果佢個領高啲咧，個領高啲唔係，但係因為佢本身個身好短啊。哦，係啊。要真係 Tyson Yoshi 嗰啲咧，咁就會着出個感覺咯。但係幾多錢啊？呢件2萬8，折咗2萬8，折咗2萬8。咁啱啱件褸好抵喎，抵好多。你諗下，貴多3000蚊就有一件西裝褸，仲係 tweed 喎。但係佢呢個褸都幾靚喎，我覺得靚嘅，但係啱啱件褸靚幾多咯。我哋啱啱咧就去 hea 下時間啦，去行街，因為尋日咧 live 咧好多澳門嘅魔鬼引誘我哋去行街，咁我哋去咗永利嘅 Chanel 啦，同埋 LV 都遇到好多花生醬。係啊，勁興奮咯！跟住佢哋都好開心話，尋晚先至睇完我哋，知道我仲要去完媽閣咧，成身濕晒，真係好 update 嘅花生醬。羅馬仔係咪羅馬仔？我冇記錯。係啊，Norma。跟住我想講係 Chanel 呢一間永利嘅 sales， 全部 service 都超好、超 friendly 啦。跟住真係俾我見到一件我勁中意嘅 Markdown 西裝外套，但係蔡氏力場實在太勁啦，佢唔俾我買，所以冇辦法，真係對唔住。買咩啊？你賭場贏得個100幾蚊，你想買件3萬幾蚊嘅褸？對唔住啊 ，Sammy 同埋 Norma， 我哋走咗啦，你唔使留件褸。咁而家咧，我哋就行咗大約8至10分鐘左右咧，就嚟到我今晚 book 咗嘅泰國菜。咁點解我會嚟到澳門都想食泰國菜咧？因為呢一間咧，我淨係睇佢嗰個，首先我俾佢嘅裝修吸引咗。第二咧，其實佢嘅菜式咧，全部都好靚、好精緻，所以我覺得咧，呢一間泰菜應該會有驚喜嘅。係咪你呢2日最期待嘅一餐咧？係啦，我最期待就係食今晚嘅泰菜嘅。就係前面呢一間好靚喎，裝修。我哋啱啱咧就已經食咗佢送嘅餐前小食啦，就係一個好好食嘅炸饅頭，再加菠蘿，同埋上面咧有啲辣嘅肉鬆嘅，我覺得好好食，但係真係好辣。咁而家咧我就試呢一個葉生蝦，大家咧應該喺我哋 channel 比較少見我哋食葉生蝦呢一類型嘅食物嘅，因為我同 Anson 咧都唔係特別好。咁但係咧我見到佢呢個咧應該係好特別，佢哋推介嘅前菜嚟嘅。咁咧佢就用咗咧刺身級嘅藍天使蝦嚟到做呢個葉生蝦啦。咁咧再加埋雪梨同埋有一粒魚子嘅，我就飲咗少少佢哋特製嘅海鮮辣醬。咁咧雖然佢就同我講話裡面係有芫茜，但係我都決定試下。好食喎！佢個蝦味咧一啲都唔腥啦，好鮮。佢因為我點咗好少佢個辣醬咧，所以有少少泰式嗰種香辣嗰種感覺嘅。但係個蝦本身係好 fresh 喎。
加埋咧，佢嗰塊雪梨咧會有好微微嘅甜味嘅，咁變咗成個感覺喺口裏面係更加清新。呢一味咧就係炸蝦餅，佢上面咧就係用蝦油整嘅醬，最上面最上有一篤咧就係蝦子麵嗰啲蝦子。你試下，真係好食。因為平時食嗰啲蝦餅咧比較單調，你通常就係點嗰啲咧酸辣汁，即係泰式嗰啲辣汁。但係呢個咧佢加咗佢自己嗰個自家嗰個醬汁咧，咁佢就帶出嗰個鹹味多啲啊，鹹香咁樣。咁加上佢嗰個蝦肉咧係彈牙嘅，咁就好味㗎。佢哋嘅前菜同埋沙律咧，實在太多吸引嘅選擇啦。咁我哋咧忍唔住再嗌埋呢一個咧，就係炭燒大字再加柚子沙律嘅。咁我就一次過食晒先。佢就話最好咧就連埋上面嘅魚子醬一齊食，唔係魚子醬，三文魚子 ，sorry。好好食啊！咁咪咧，嗱，佢係辣嘅。但係咧，因為佢裏面撈嗰啲乾葱啦，好香，哇！個汁係真係辣喎，但係真係好好食。個炭烤帶子咧，你係真係食到好似燒烤嗰種味道嘅。但係咧，你見到咧個帶子本身裏面咧都仲係好嫩㗎，好似生生地咁樣㗎，好好食啊呢個！但個汁咧真係偏辣。跟住咧呢一味咧就係冬陰功湯。其實佢呢間餐廳咧有兩款冬陰功嘅，一款咧就係呢個最純正嘅冬陰功湯啦，而另一碗咧佢就會有椰奶同埋有乳鴿嘅。咁但係咧我哋問完個姐姐咧，咁佢就話：哦，如果你要打卡嘅話咧，就呢款正宗嘅會好打卡啲。咁我哋拍片嘅要打卡㗎啦。咁我唔知味道點樣啦，試下先。譬如泰國嗰啲冬陰功咧就偏重椰奶味多啲咯，但係佢就係偏重佢嗰啲香茅味咯。我覺得咧，因為佢比起一般飲到嘅冬陰功咧，佢偏似番茄湯多啲。我覺得佢有啲似西式嗰種紅湯，佢唔係好真係好泰式嗰種冬陰功，所以其實啱我口味多啲。因為冬陰功對我嚟講咧太偏酸辣咧，我就麻麻地嘅。但係呢個咧係好清嘅，我飲到佢有香茅香，同埋有啲蔬果味係重啲咯。呢一度咧都係一個沙律嚟嘅，因為咧我哋想嗌主菜嘅時候咧，珍姨就話唔得，我都係想試翻呢一個沙律。咁呢個咧就係花甲涼拌青木瓜沙律。咁咧就係睇下佢係撈咗佢哋都係特色海鮮醬嘅，都好鮮味，但係佢個醬汁咧仲好味，我覺得好味過嗰個花甲。如果佢啲青木瓜絲再多啲，我仲中意。哦，但佢個粉呢個粉絲好好味，即係撈呢個醬就好好食啦。個粉絲，係啊，咁我又試下先。呢個定帶子？帶子好味啲，帶子好味啲。啊，但我初以為佢個青木瓜會多啲，因為我中意食青木瓜沙律多啲。跟住咧，我哋就試呢個青咖喱油封鴨髀，因為佢咧咖喱有分好多種嘅，但係唔係每一種咧都係佢呢間餐廳手工做。而青咖喱咧就係佢哋手工做嘅，同埋咧佢哋幫我哋嗌咗小辣，同埋呢個油封鴨髀，究竟可唔可以超越我哋巴黎嗰隻油封鴨髀咧？首先咧係超越唔到嘅，因為始終咧油封鴨髀係法國本身最出名嘅一個料理啦，咁但係咧佢呢隻鴨咧係個皮咧係脆嘅，同埋咧冇鴨嗰種有時鴨有啲騷味噶嘛，佢係冇嘅。啱咧，我哋都嗌咗一個泰式炒通菜，好食啲通菜勁鮮嫩啦。咁而家咧上嚟呢個超級誇張嘅焦糖菠蘿泰式臘腸和牛炒飯。真係好癲！佢上到嚟咧，你見到啲菠蘿肉咧係鋪滿晒成個飯面啦，佢再有焦糖烤過，你要食下先，太期待啦呢一個！哇，好好食啊！佢個菠蘿味咧啱啱好。我真啲話齋咧，我食泰國菜咧，我都比較少嗌菠蘿炒飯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佢會加好多嗰啲三色豆啊，會加其他嘢咧，會有啲奇怪。但係咧，佢個和牛味再加個臘腸香味咧，係令到個飯你唔會覺得究竟你係食緊水果沙律啊，定係食緊個炒飯咯？再加埋個焦糖咧，有少少脆口香口嘅菠蘿咧，哇，好 perfect 啊！呢個炒飯好好食啊！
珍姨，你幾日最中意食邊一餐？其實我自己係覺得晏晝嗰餐我中意多啲。晏晝嗰餐啊，白日嗰餐，因為雖然我哋好飽，但係去到食嗰度嘅嘢咧，都仲食得落，同埋佢啲嘢都好清淡，同埋好新鮮，好新鮮感。係啦，以為飽啦，食下又哇好食喎呢個咁樣咯。明明食嘅時候話你唔使嗌㗎啦，唔使嗌㗎啦，跟住一啖都冇剩咯，最後。係啦，真係好好食啊！我覺得晏晝嗰個值得啲，又唔貴，係一啲都又唔貴，我覺得值得去食咯，係咯。你最失望咧？尋日嗰餐，尋晚尋晚嗰餐菜係口味咧就唔係話一般啦，同埋咧嗰度唔係幾適合旅遊人士去，因為嗰度咧你有的士去，翻轉頭咧就好難嗌車，好難嗌車，又 call 唔到車。係我哋咁好彩，啱啱見到架的士，好似喺大海之中咧見到一隻船。所以咧，我覺得嗰度同埋食完之後咧，好口渴。我飲咗3-4杯水都好口渴，所以我都覺得最失望係尋晚嗰餐葡國菜嘅。係啦。好啦，我嚟到今次澳門2日1夜最後一餐，你會俾幾多分咧？10分滿分？我會俾9分，因為咧，我覺得所有味道啦、環境啦、服務啦，其實真係超一流。你要問我佢1分扣喺邊度咧？其實都冇乜位值得我去扣嘅，但我即係我唔想俾到咁死嘅，即係俾滿分。但我覺得係每一道餸菜都係喺啱晒我胃口咯，所以呢一餐我覺得係好好，真係好好食。甚至係好味過泰國有啲餐。其實係好味過喺泰國當地食嘅泰國餐，但係呢一度都見到廚師裏面咧，即係廚房裏面咧，都係多泰國本地人嘅，係啦，所以我覺得係每一樣嘢都好精緻啊！佢係攞泰國菜嘅 base， 然之後再加好多唔同新嘅 idea 落去咯，所以好欣賞，我好期待下一次嚟澳門再食多次，然之後試佢其他餸菜。咁啱我哋翻到 W 酒店咧，拎翻行李咧就同媽咪同埋珍姨咧分道揚鑣啦。我哋咧就等緊船翻香港。係啦，咁其實我哋呢2日1夜嘅澳門之旅其實都幾好玩啦，好似我哋又可以試下啲新餐廳啦，同埋好似同澳門嘅花生醬咧多咗 connection。係啊，我覺得一做直播啦，或者我哋一講話我哋要去澳門啊，跟住咧澳門嘅觀眾咧即刻入勁多留言，同埋 DM 咯，DM 我哋 IG 咯，同埋好開心係今次嚟到澳門都真係撞到本地嘅觀眾，唔係香港過嚟玩嘅香港觀眾咯，所以變咗其實原來我哋喺澳門都幾多花生醬嘅，會唔會咁自大？不過都開心嘅，因為我哋今次試嘅餐廳咧，唔係我哋平時去澳門即係會食嘅嘢咯，同埋都係有驚喜咯，所以我覺得都幾有參考價值嘅呢條片我哋揀嘅餐廳。同埋我今次其實做咗好多 research， 我有好多餐廳係未去食嘅，所以我已經啱啱一過關嘅時候已經同佢講，其實我哋下次都可以咁樣快閃2日1夜，我哋就係嚟試唔同嘅餐廳。我哋啲 friend 已經 plan 緊話嚟睇水舞間啦。係啦，咁可能係呢2個月嘅事嚟嘅啫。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呢條澳門嘅 vlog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